咁啊，醫生肯定就唔係去嚇人嘅，亦都唔係去舉報人嘅，即係我哋係一定係有嗰個私隱喺度嘅。我哋甚至同嗰啲社工NGO 好多去傾過啦，就呢個其實係可以唔需要有 consent 嘅。嗱，即係咁講啊，啲細路仔嚟睇我傷風咳，我需唔需要話啊？唔得啊，你去阿媽度，你兩張手寫張同意書，我先幫你睇傷風咳啊？如果我即係話係去睇你即係腸胃發炎，14歲嘅細路仔嚟有屙有肚痛，我係咪一定要求爸爸媽媽簽紙佢先可以嚟睇咧？其實唔係啊嘛，係咪？所以嗰個細路仔佢需要嚟幫助，係有呢個輔導。我覺得好困擾啊！有細路仔有朋友啦，可能甚至要我去幫佢買呢啲毒啊咁。我都唔知同邊個買好個，終於我都唔敢買，因為我驚同呢個買咧，另外嗰兩個大佬就打我，點解你唔幫佢買？咁啊，其實好多佢哋呢啲嘅困難，但係家庭一路唔關心到佢哋，咁而你淨係話反而要佢揾個家長簽字喎，咁啊更加即係好可笑。我哋需要去修補個家庭嘅關係咧，就唔係更加就話要個家長去簽張紙去確保個細路仔咧去俾人哋去玩嘅。咁我會覺得咧，即係修補家庭嘅關係咧，係需要時間，需要嗰個嘅真心。咁你就需要大家唔係用一個計劃咁嘅壓力嚟到去逼落去嘅。咁我哋即係都有傾過，雖然可能呢個冇一個法律嘅基礎喺度未定啊，因為我哋嗰個醫生嘅專業守則咧，其實就冇寫到明乜嘢就需要一定要喺一個 minor， 我哋叫做18歲以下嘅細路仔，一定要有一個手寫嘅同意書嘅。做手術嗰啲肯定係要啦，就算係譬如你話去睇醫生啊、去驗身啊呢啲，其實冇寫到。係咪真係要呢？咁如果你真係要同個細路仔同埋嗰個社工有一個維持繼續可以繼續幫到佢嘅關係呢，我哋係傾向我哋係唔需要，即係唔需要。但係如果佢係真係有問題，我哋會好相信即係社工同埋我哋呢都會繼續去幫呢個細路仔。但係我哋都係會話翻俾警察聽。咁呢個我會覺得係緊要咯。但係即係你話如果係細路仔個人權嚟講呢，即係我會覺得同大人一樣嘅啫。即係所以其實未出世嘅細路仔都應該有人權，如果唔係社會裏邊唔會討論到咁多關於墮胎嘅問題。但係喺呢個未出世嗰啲，我哋都仲可以話佢究竟唔識同我哋講佢係咪啊？但係而家啲18歲以下嘅所有細路仔，佢已經有佢嘅感情，有嘅知識，有佢嘅權利，我哋冇可能去忽視嘅。我要答嗰個問題嘅，究竟驗毒既然咁多問題啊，咁多法律問題啊，咁點解都仍然驗咧？咁於是我要答，究竟驗毒係驗啲乜嘢？我開始覺得咧，佢驗毒唔係淨係驗毒㗎，係驗緊年青人恰唔恰得㗎。即係驗緊年青人究竟佢自己對自己嘅權益嘅捍衛究竟有幾強啊？驗緊咧政府嗰個權威嘅統治可以去到幾遠？即係伸得幾入啊？可以即係係嘛？即係其實嗰個計劃明明都係已經係千瘡百孔。任何人都睇到嗰個漏洞喺邊度嘅時間，點解仍然都要堅持？今日報紙仍然話曾蔭權先生話仍然都會做咁樣，究竟佢驗緊啲乜嘢咧？如果唔係驗毒嘅話，佢係驗緊另一啲嘢。而驗呢樣嘢本身係好暴烈嘅行為嚟嘅。如果你諗下，如果我可以驗毒嘅話，其實可以話好多年青人好暴力，可唔可以揾日去驗皮質醇？係嘛？咁好多人上網可以驗下佢神經，係嘛？即係腦神經。有啲專欄作家亂噏啊，希望唔係真嘅。要處理援交問題，要驗下佢個處女膜，係嘛？即係驗下佢都話驗完之後，跟住你解釋啊嚇，唔係可能你話好多原因嘅，我皮質醇高咗好多原因，你咪解釋咯，你咪解釋咯，後你去解釋俾我知，你點解唔係係皮質醇點解會高咗咯？係嘛？點解你嗰個腦神經係弱咗咯？你去解釋咯嗱，即係驗嘅話係一種即係好猖狂嘅行為嚟嘅，即係一開始咗嘅時候好難停嘅，因為驗喎，等我驗你幾個人 assessment 本身幾個人啊，即係我幾時都 assess 住你，你幾時都俾我 assess， 即係嗰種關係係一種好傾斜嘅關係，同我今日所講嘅權利、權益、福利完全都唔係嗰回事。講到 drugs 咧，其實我哋過往講三個 D、3個 R：demand reduction、supply reduction、harm reduction。講咗好耐，全世 UN 即係都講緊呢啲嘢，講3個字啊嘛，全世界得嗰3種做法。呢個黃漢賢講咗 supply reduction。喂，大佬係嘛？即係你處理 drugs， 你咪拉咯，你咪拉毒販咯，係咪？你咪阻截佢唔俾入嚟咯，係咪？呢個處理嗰個供應嘅源頭，係咪？你處理佢咯。好啊 ，demand reduction 就而家我哋做嗰啲嘢啦，希望佢哋唔好食啊，一不可一，不可再啊，我向為任絕不啊，向曾蔭權説不啊咁樣嗰啲嘢啦，即係呢啲啊嚇。
harm reduction 咧就另一種嚟嘅係嘛？即係話俾你聽嘅，話俾你聽，如果你要食嘅話咧，就話俾你知你食嘅時候咧，知道咩有咩副作用，同埋咩危險地方，你食嘅時候你自己保障自己啦咁樣，即係好似飲咗酒唔好揸車啊，或者有食人為嘅時候安全套一樣，即係嗰種係一種 harm reduction 嘅一種意義。而家supply reduction 佢唔想提 harm reduction 佢唔敢提，於是喺 demand reduction 嗰度不斷提。即係你見到成件事係，我哋所以一般嚟話，喂你做得，你咪咁樣做咯。3樣你一做，我就鋸啦，係嘛？即係你唔好淨係你唔係唔知道，呢個世界有3個 R 嘅。你揀咗 R 係咁做大佢，係咁放大佢，而將佢兩個 R 係咁縮細佢嘅時候，呢一種咁嘅技術或者呢一種咁嘅權謀，喂就唔係幾好啦咁樣。咁所以我哋估前提都係咁講嘅，即係大家都覺得用藥係唔好嘅，特別喺香港人社會、中國人社會，一講藥就變毒㗎啦，一毒就鴉片戰爭㗎啦，係咪？跟住大家又東亞病夫咁樣，好多嗰啲國仇家恨咧，全部出翻晒嚟㗎啦咁樣。所以正話，即係就算你話阿長波話克林頓又試過，奧巴馬又試過又點啊？即係我哋大家都覺得好緊張嘅，即係唔敢認嘅，唔敢講自己咁試過嘅，因為全部楞住係好多國仇家恨咁樣。但係如果我認真啲去睇嘅時候，件事係唔係真係咁？要咁樣處理咧，淨係就算係要處理嘅話，係咪一定要咁樣處理？定係嗰兩個 R 你點樣隱藏咗？你點解唔一齊去傾出嚟傾？即係平情而論咧咁樣。聽你講下。即係咁，我自己都即係去過好多嘅，即係關於呢個校本驗讀計劃嘅嗰啲 seminar。咁其實我都聽到好多唔同，即係除咗我哋自己喺度講之外，我都聽到好多其他青年人，包括大埔嗰啲學生啦，其他唔同青年人講，即係究竟呢個驗讀計劃點樣唔得？我哋發掘到啲咩問題出嚟？但係而家個問題好似係我有我講，佢完全唔理我咁樣。即係作為兒童組織，我哋係好無奈，我唔知用咩形容詞好，即係好唔知點樣，因為我哋日日就算我日日喺度搞啲 seminar，但係冇人嚟冇人聽嘅時候，咁其實兒童嘅聲音去咗邊呢？咁同埋我有一次我覺得好奇怪，就我去即係又一個 seminar，咁黃仁龍司長都喺度，咁佢又話咁其實呢個 policy 嗰個 target 就唔係吸毒嗰啲，就係要警惕未吸毒嗰啲。咁我覺得好奇怪，究竟係咪因為香港教育真係失敗？即係點解我哋唔可以從其他途徑，即係要教育talk 或者其他 campaign 去，即係令到青年人向毒品升到，而係調翻轉即係用一個咁多即係有問題嘅 policy 去同佢哋講，其實驗毒係唔好咧。即係呢個係我哋一個係好大嘅 concern 咯。呢個好拙劣、好蠢嘅，因為嚇唔到人嘅，因為好似正話齋你一年驗一次點嚇到啲人？台下有冇一啲回應啊？不如我哋俾呢個位。係，其實我喺今日未嚟呢一個嘅 Kids Cafe 嘅呢個同事3分針之前咧，其實我係一個支持校本驗毒嘅人。點解？其實我就係即係讀南區一間都係英文學校啦。咁自細嘅圈子其實都唔會話好似即係太過複雜，太過係有啲好多咩濫藥問題啊，咩拍丸啊、自殺戒手，其實係比較少。點解？其實我同我嘅同學所有人都係支持呢個校本驗毒。其實因為我哋今日大家咁有夢想嘅。咁多位年輕人一齊聚喺度講呢個嘅濫藥問題嚴重，講緊呢個好多校本驗毒呢個問題，其實唔尊重兒童權益，但係其實我哋有幾多個兒童係其實知道自己係有權益嘅呢？頭先當嗰位先生未講話咩，我哋其實每個人係有夢想之前，其實我真係唔知道，其實我哋根本呢個世界上面係有咁多條文係保護我哋呢一啲兒童，即係點解我哋咁多人都話支持校本驗毒？咁我哋當然係冇吸毒先會支持校本驗毒，但係其實同時間我哋亦都係唔知道原來我哋兒童係有咁多嘢其實保護咗我哋嘅兒童，所以根本係只係我哋呢啲，譬如話頭先話成日去 seminar 啊，好多成日睇報紙啊，成日會參與唔同政黨舉行嘅講座啊，或者甚至係會嚟呢啲活動嘅人，其實嚟去香港有幾多個青年人係真係咁關心呢度呢啲咁嘅時事呢？我之前去模擬立法會，毛孟